阿仔今晚家長會，你唔好又唔記得喎。媽咪，你今日幾點返本港啊？今日大致多雲，局部地區有驟雨。3點鐘個 meeting，記得準備好啊！今日 email 俾我。老細揾你。阿女，今日返嚟食飯啦，做女人唔好咁搏。weekend 去阿媽度食飯。你有冇睇 email 啊？email send 咗未啊？媽咪，你今日而家咩環境？可唔可以幾時 update 返嚟我？啊？今晚轉媽咪，轉你今日有而家咩環境？我哋真係可以 update 我。我哋真係媽咪幾點 send 出嚟㗎？我哋啊！呢個城市每日都有好多聲音，邀請你留返一頁畀自己。